呢間餐廳好出名，我經過咗好多次，但去過嘅次數反而唔係好多。但我都好鍾意佢嘅環境，佢位於春園街，係灣仔嘅舊區，外邊嘅招牌都幾古老，入邊嘅氣氛亦都好懷舊。食物係港式嘅茶餐，飲品係奶茶同咖啡，仲有麵包同埋蛋撻。今次係星期日嘅晏晝12點半嚟到，客人唔係好多，唔使排隊，仲有卡位。今次3個人食咗149蚊，都幾飽。不過要提一提，呢度淨係收現金，唔好考慮其他嘅支付方式。今次人多，可以選擇唔同款式嘅食物，散叫咗叉燒煎蛋飯，仲有一個茶餐。茶餐係5香肉丁通粉，仲有一個火腿奄列。飲品叫咗呢度出名嘅熱奶茶，仲有檸檬水。當然有是馳名嘅菠蘿油，一氣過叫咗2個。我作為灣仔嘅舊街坊，雖然光顧嘅次數唔係好多，但對於呢啲舊式嘅餐廳，永遠都有一種情懷。